係咪180日㗎？哦，哇！呢隻谷康雞滿足晒你哋對白切雞嘅要求啊！呢道菜超級驚喜，豪華套餐。白切雞咧，作為廣東菜嘅靈魂代表，呢排真係好大爭議。今日咧就帶大家去一間廣州10大名雞之一嘅餐廳。Let's go！ Encore 冇得拖，呢次帶大家嚟到海珠橋下邊嘅九記路邊雞啊！哇，呢度含港量超高。係咪有個咩節瓜咩時令嗰個？豬踭節瓜煲，有個蟹仔節瓜煲。蟹仔節瓜煲啊！九記雞皇同呢個谷康雞有咩唔一樣？雞就貴啲，有蛋有腎嘅。呢個雞皇咧就平少少。硬身啲㗎係嘛？唔係攞呢只咯，攞呢個半隻啊！係啊，呢個谷康雞係咪180日㗎？師傅真係快刀手啊！切雞乾脆利落，呢個畫面廣東人一定超級中意啊！皮脆肉滑骨透紅，響白切雞入邊都可以讀重點班啦！照舊啊，就照舊啊！你嚟食先啦！啲雞一食落去嗰種感覺，皮爽肉滑。點解話佢會食落去有少少硬呢？係因為佢啲新鮮嘅雞，佢經過咗浸熟之後，再過3次冷火，佢啲雞肉係變成咗一種爽口彈牙嘅嗰種感覺。聽講佢呢間嘅薑葱咧係老細秘製嘅，葱同薑嘅比例係7同3分。呢種咁嘅粉紅色嘅熟度，就係呢隻白切雞最好嘅狀態。呢個靚嘅白切雞嘅雞皮就好似呢嚿嘢咁，果凍狀嘅光光，睇到嘛？雞皮超級爽脆，薑葱令到雞味升華。節瓜煲一上嚟，濃重嘅海鮮味撲面而嚟啊！依家就係食節瓜嘅時節，我自己個人都好鬼中意食節瓜。哇！呢個節瓜，呢個醃蟹炆節瓜真係炆到節瓜滲透住所有嘅嗰啲蟹嘅味道，充滿住海鮮味嘅節瓜喺個口腔入邊真係超級豐富，用嚟送飯真係一流。雞紅啊！我哋今日呢次點嘅呢隻谷康雞啦，白切雞嘅最具體嘅特徵，皮爽肉滑，骨裏透血，但係肉質鮮嫩，令到我最出乎意料嘅就係呢個節瓜蜆仔蟹煲。呢次真冇甩拖啦，下次再會。